係啦，4行嘅。咁咧就點解要加多行咧？落款咯，係啊，就落款咯，所以就要落五行嘅字咯。最後尾成嘅作品咧，大概係點樣樣咧？嗱，我講埋個作品俾你哋。實際上就都係咁樣樣，加多一行，加多行咁樣樣，又係有條打洞咁樣樣啦，唔好裝嚟裝去嚇，即係有條打洞嘅紅線咯，一樣有條打洞紅線，包括呢度有條打洞嘅邊嘅邊線咯，邊線咯，咁啊呢度再加多行，咁啊就係寫咩咯？寫嗰個落款咯。寫個落款咯，就咁樣樣。咁我咧首先咧就係、我示範一次咯。示範一次嘅時候就會講解嘅，我會講解嘅，我會講解嘅。但係你哋寫嘅時候咧，我既然係俾咗份作品你哋咧，你哋寫嘅時候咧，我覺得上一次嗰個咩我有秋風嗰個誰有酒係嘛？寫過係嘛？我有秋風誰有酒未寫過係嘛？咁啊你唔係你哋班，另一個班，盡量似呢個，唔好攞自己嘅嗰種習慣寫法攞嚟好冇？我就一個個字寫，一個個字寫咧，我準備係咁樣樣，1、2、3、4、5，我就寫。呢度5個字吧，我就寫5個字嘅啫，大概係嚟到呢度啦，對唔對？但係咧，我就會從左到右，寫一行，呢邊咧就係寫嗰個咩即係我要解釋嘅嗰啲，好唔好？嗱，我哋將呢首詩首先知道一下，佢呢個叫咩絕啦？5絕對唔對？5個字4句嘅就叫5絕佢係虞世南禪，佢係講禪我先讀一次誰偉銳。呢個就個銳字，誰銳飲清露，流響出疏桐。居高聲自遠，非是藉秋風。嗱，我先解釋先啦。誰偉係咩咧？誰偉係因為佢係唐朝人啊嘛。唐朝唔好話邊個朝代都係啦。係咪一頂官帽啊？官帽容唔容易甩所以佢呢條一條帶。我哋草帽都有啦，或者我哋有隻旅行嗰啲太陽帽都會有一條帶，綁住咗以後打個裂以後，兩條須須流落嚟，兩條剩落個帶咪流落嚟嘅咁作為我哋去旅行咩一條長一條短都冇所謂係嘛？但係佢做官上朝嘅話，佢兩條帶要垂落嚟，兩條帶要一樣長短喎，唔能夠一條長一條短，或者單獨個死裂喎，係咪即係咁嘅樣。垂銳就係依兩條帶咁佢係比喻咩咧？比喻禪嘅頭部嘅嘴部嘅係有兩條咁嘅樣嘅東西出嚟嘅呢兩條嘢咧，呢兩條東西咧，以前啲人咧就以為攞嚟啜嗰啲清露露水而家發現咧就唔係，佢仲有一支，佢嘴嗰度仲有一支針咁嘅樣，係吉落嗰個樹幹嗰度，啜嗰啲樹汁啜嗰啲樹汁好滋補嘅，係啦，啜啲樹汁，流響出疏桐，疏桐即係一種梧桐樹啦，對唔對？佢就係流響，即係話佢有聲
出嚟流響即係話不斷嘅出嚟，咁樣啊，係咪啊？資料啊嘛，係咪？第一句係講禪，第二句係講聲，禪發出嘅聲音。第三、第四句就平啦，居高就聲自遠，佢企得高，聲音肯定傳得遠啦。非是藉秋風，佢唔係借助於秋風而遠嘅，而係因為佢企得高，個聲音傳得遠，就係咁嘅意思咯。咁呢兩句，最後嗰兩句，前面嗰兩句係客觀嘅，最尾嗰兩句係自己嘅想像啊嗰種發揮嘅，咁呢個發揮咧，你可以有兩種解釋都得，係咪？一種解釋就話你巴巴喳喳傳得咁遠，係你企喺個高位度啫，即係身居高位你先有咁大聲啫，係咪？呢一種解釋啦，對唔對？第二種解釋即係話我哋要影響力大啊，要咩？我哋就要企得高。呢個正面嘅解釋，頭先嗰個負面嘅解釋，對唔對？嗱，我哋一個個字寫好冇？因為自己寫嘅咧就有自己嘅講解啦，係咪？自己嘅解釋可能比較透啲啦。隨字咧，我覺得咧就最緊要咧就係佢有幾橫啊，一橫、兩橫、三橫。如果連埋下邊嗰一橫咧就四橫。咁你第一個要分清邊一橫長，邊一橫短，對唔對？除咗一撇以外，我寫翻咁大個咯喎，隨字嗱咁樣去。依四橫咧，第一橫咧就應該講係比較唔係好長嘅啫，比一撇咧就長少少。咁個筆順點寫咧？筆順咧，我一種寫法就係咁樣。嗱，第二橫可以係幼啲嘅，或者你係草花頭，你寫得靚嘅話，你可以寫個草花頭嗱嚟呢度，可以連到呢度，你寫個草花頭都得，係咪草花頭啊？對唔對？依一橫就最長啦，再寫一豎，再寫個好似個生字咁。依一個唔好太細，依個唔好太細。隨字應該咁寫咧？隨字實際上我哋小學老師教我哋係一橫嚟噶嘛？點解寫成咁啊？寫一橫好難睇，寫到咁樣好睇，即係寫加多個兩點啊，就好睇好多。咁個筆順嚟講咧，就嗱，如果你呢種筆順得唔得咧？都得。你話我老師我唔中意啊，我中意一豎先啊，得唔得？得。但係你要冒一個險，冒個咩險啊？就係你呢一棟有時會長得滯，你啲麻摸摸唔知去到邊度先至動落去喎，對唔對？而好似我第一種寫法咧，你就唔存在呢個問題啦。我最尾個長橫寫咗以後，我只要長少少咁咪就 OK 啦嘛。就係咁樣啦。所以就希望大家咧就點樣咧，就係一橫兩橫嚇。今次咁樣先至或者你呢度你想剔一剔都得，先寫一豎好冇？先寫一豎，咁再寫一個好似山咁樣一個咯，就呢個隨字咯，對唔對？一個隨字啦。如果你係對
嗰個草花頭都仲唔係寫得好順手嘅話，你可以一橫兩棟都得嘅，一橫兩棟。但係一橫兩棟你有個呼應喎，你哋明唔明我意思啊？依兩細棟應該有個呼應喎，依度有個呼應喎，得唔得嗱？有個呼應有個呼應，得唔得？鋭我呢個 QCP 寫得唔好，好似呢個咁好啦，寫翻呢個呢個以後咁寫個位字啦，位字咧一筆彎啲得去兩筆三筆四筆，對唔對？女字咧，女字喺下邊咧，個頭縮啲，對唔對？因為上邊有個禾擲住佢嘛。嗰兩隻腳咧就唔好乜嘢啊？唔好太短。如果學似我依個寫，你哋寫唔寫到咧？呢種寫法你寫唔寫到咧？最好就係呢種寫法啦。寫到啊嘛，嗱最好就係呢種寫法啦。嗱咁樣去，咁落嚟啦。最好能夠寫成咁咯，試下咯，寫唔寫到啊？寫到係啦，你哋跟住寫，最中意聽寫到啊！飲我哋都寫過啦，對唔對？飲咧，我覺得要寫得靚咧。我覺得呢個食字旁就冇乜嘢啦，食字旁冇乜嘢啦，主要你就獻字咧，第一撇要嗰一撇長啲，冇錯啦，唔好短戚戚咁樣嚇，唔好咁樣短戚戚咁樣就唔好嚟，長少少，有個精神啲得。第二個咧，呢一撇咧又有少少彎，而呢一個一點咧好低嘅喎，好低先好睇嘅喎，好低先好睇嘅喎，清就冇乜嘢啦，盡咗。嗱個獻字我就係話即係咁樣樣。而且寫到呢度咧，你想連筆咧，你可以喺呢度好似兜咗下咁樣樣。如果你想連筆嘅話，呢度你想連筆嘅話咧，就好似係呢度好似兜咗下咁樣，睇唔睇到啊？呢度好似兜咗下咁樣。清你可以學似我而家教你哋咁樣樣都得嗱，咁樣樣，或者係好似我咁樣樣都得，好似我咁樣咧，你呢度要撩兩撩嘅咯，
兩種都得，就呢種就正規啲啫。呢個冇乜嘢嘅，寫過㗎啦。路路雨字頭雨字頭，你唔一定話一定要連嘅。你話老師我好似唔係好連得到喎，咁你咪唔連咁樣都好睇嘅，得唔得？呢度要摘枝喎，2點得啦。去咩啊？個竹字旁佢寫到好係嘛？係可以好似個言字咁樣得嘅喎。國字寫得好唔好咧？最緊要係咩咧？個國字寫得唔好咧？最緊係要依度斜啲得，帶上嚟以後咧，依度直啲得，咁就比較好睇。一個斜一個直比較好睇。呢係我個睇法啦。嚟第一句、第二句，啱啱寫完咁上下啦。4句寫完咁上下啦。流響出疏桐，頭先講過啦，流響亦即係不斷的響，不斷的聲響咯。流字可以唔要一點㗎。呢度連住佢，我哋要注意嘅咧就係呢度下邊嘅第一個咁樣連住落嚟咁樣，再連住落嚟係咁樣。你連呢度最好連一連，呢度要連一連。就比較容易寫啊！而即係話嗰一棟中間嗰一棟仔同嗰個好似一撇咁咧，就係連一連就容易寫。咁一小棟同埋嗰個長嘅樹彎勾嗰個咧，就唔連都得，好似唔連㗎啦。連咁樣唔連嘅效果都好睇嘅，都好睇嘅。流響。流響個響字咧，即係佢實際上即係話，如果係繁體字係咁樣嘛，對唔對？對唔對？咁佢就係咁樣，你可以係咁樣就得啦。希望大家咧，呢個中間咧短啲得，留翻。你有冇覺得我呢度留翻個空間啊？等一點插落去，或者係我唔寫一點，或者係咁樣插落去。響字或者我再寫一次我呢個字寫得唔夠高寫高啲真好不過都冇所謂，我而家呢份嘢我係唔間格嘅，唔間橫格，間豎格。最後尾你哋睇到係間豎格，唔間橫格。咁所以冇話一格格。咁我而家響字寫
寫得落啲都冇所謂。點解會寫得落啲啊？因為我依一個流字最後尾個大個係好落下嘛，對唔對？所以我寫落咗啲都冇所謂嘅，都冇所謂嘅。而家要注意係咩咧？即係話依度咧就係咁寫1、2，呢度可以長啲都冇所謂。呢一撇係可以長啲都冇所謂。你如果能夠呢一撇長啲都兜翻過嚟咧，咁啊更加精彩啲得。因為我要去帶去中間啊嘛，對唔對？我要帶去中間啊嘛，就會比較精彩啲得咯。咁啊帶去邊度啊？就帶嚟呢，就帶嚟呢度咯嗱，帶嚟呢度，帶嚟呢度。嗱個音字你可以咁寫嚇，依一橫要長啲喎，唔好短喎，依橫唔好短喎，依橫嚇。嗱，好似依幾個字嚟講咧，好似依行個出字我可以寫細啲啦，對唔對？寫細啲寫粗啲得個變化就係咁樣樣啊。如果有啲同學話唔識寫大細啊咁樣樣，就係呢個規律就，如果你呢個都唔寫細就冇得細㗎啦，係咪？係啊，咁啊細而粗咁啊幾好啊！你可以寫上你呢個都唔寫細就冇得寫細㗎。呢個疏咧就等於呢個疏，但係寫咩啊？寫書法啲人咧就中意寫呢個疏嘅，意思一樣嘅。寫啲枯筆嘅好嘛？寫枯筆你就喺度整咩？好似佢呢個咁嘅寫枯筆，而家未出嘅，冇咁快出。疏。寫留得橫，嗱唔得，係啊，嗱你寫一點都得，或者寫一捺都得，隨得你嚇。疏同咁有啲時候啲字咧，你又可以係你作為一個字都係嘅。好似我依個字嘅話，我一動你覺唔覺得一動係粗啲多啊？係啊，一動會粗啲多，咁都可以嘅。嗱，同字咧，你可以係依邊粗啲多。好多時候咧就係啲人中意咧，如果有個木字旁咧，就好中意。如果係右邊又唔係話啲嘢好壓位啊，好乜嘢咧，就多數咧就係會右邊又會粗啲多嘅，右邊嗰個木字又會粗啲多嘅，就咁樣啦。好似我個疏字嚟講，你覺唔覺得我呢個咩啊？竹花唔係竹字邊係比較地幼啲啫，呢度就會粗
會右邊會粗啲咁樣樣，呢個又啱啱相反啊。好，一日一堂課可以寫一篇喎，一二三四，一二三四五，啱啱好喎，啊，啱啱好喎。居高聲自遠。嗱，睇下我個居字點寫啊？嗱，即係咁樣樣。呢度可以幼啲嘅，呢度啊，你覺得呢度粗啲嘅，呢度一撇一撇冇理由冇理由粗㗎嚇。呢度可以粗啲嘅，即係咁樣。居，學下咁樣寫。寫好多都係咁寫㗎，屋字係咁寫㗎，得唔得？屋字又係可以咁樣寫。當然啦，如果去到草書嘅話，你咁寫都得嘅，咁都得嘅，啊，甚至無你喺依度你咁寫都得，不過你要寫靚先得喎，啊，唔好寫個七字喎。你睇到我而家都唔係七字啊？一撇喺依一橫嘅中間過嘅喎，你唔好寫住個七字喎嚇，喺中間過都得嘅。而依嗰一橫咧，你睇唔睇個形態啊？係一個咁樣樣，好似唔係，佢個形態一個咁樣樣嘅形態，即係係一個咁樣樣嘅形態咧，你話？係好似係啲三角形咁嘅形態啊！咁你話點解會點解可以做成咁樣冇？嗱，點解可以做成咁咧？嗱，你哋睇住咯喎，咁樣落嚟馬上擺啊！一落嚟馬上擺，咁咪就係咁咯。一落嚟馬上擺，係咪一個咁嘅樣嘅形態啊？啊！馬上擺，去到嗰度咧，要去嗰度咧就喺依度出，喺依度出咁咪喺中間出咯，得唔得？你會覺得喺中間出㗎啦，啊！嗱，個古字又可以寫靚啲得啦，嗱，古字最好能夠咁樣去咯。扁啲個口，哇！個口扁啲得。呢個高啊，我呢個高一般嘅啫啊。居高，咁你唔係咁寫得唔得咧？都得。你如果話老師我都識，我都咁寫識喎，咁你咪寫個咁樣咯，都得，得唔得？都得㗎嚇，你寫過啦，寫過啦，係啊，你寫過咁樣都得，寫靚啲喎，係啊，寫靚啲喎，咁啊 OK 咯，啊！呢個咧就依第二棟長啲，你第二棟冇咁長都得嘅，得唔得？係啊，居高聲自遠。嗱，我個聲又係咁樣樣嘅喎，咁樣樣係喎。啊，呢一筆係經常會有呢種出現嘅喎。呢個你可以寫大啲喎，因為我冇規定你話
呢個字裝咗就主要裝到咩咧？就裝到咁嘅母體咯。即係話星字嘅上邊有左右兩個部分，左邊個部分拉長啲得，拉長啲得，縮入再咁樣兜咁樣縮入去。右邊嗰部分咧就寫細啲，寫高少少，等隻耳仔伸入去，等下邊啲耳仔伸入去，咁誒你就好睇㗎啦。啊，咁樣就好睇㗎啦。啊，嗱，再寫一次啊，睇到咯喎，依度長啲得喎。嗱，依度可以咁樣，唔好打七字啊。耳仔，記住耳仔係兩橫三橫先至一動，明唔明我先？啊，一動兩三橫先至再一，最尾係一動嚟嘅。升嗱，你而家就依度你寫大個啲得，長啲得，冇問題嘅。字咧就自然幫你補翻。對唔對？嗱，對唔對？咁明唔明？表示係又係兩個格寫兩個字咯，對唔對？啊，遠圓字寫靚啲都好冇？嗱，依個唔夠依個靚啊！依個幼得滯啊！依個我係以前示範俾人哋寫線面用㗎，寫線面用，寫幼啲得。就依個咧，你就可以寫粗啲得。依個冇粗，依個唔夠依個粗又變化大嚇。你哋可以參考依個，唔一定話睇住依個，睇依個都得。你可以睇到我依度嘅粗幼變化比較大咯，對唔對？上邊比較用筆比較重嚟到呢度就冇乜嘢。盡量有個版俾你哋睇，盡量照呢個版嚟寫喎，唔好自己自作主張喎，有好多時間。嗱，個飛字咧，就我而家咧就係呢種寫法。呢種寫法點樣咧？唔係我睇個遠字先。遠字企得正咧，中線喺呢度啊。跟翻條，我意思就話依個字嘅中線喺呢度啊。唔好將佢寫到歪咩斜斜啊！依度係長啲嘅，睇唔睇到？長啲嘅，咁先好睇嘅。咁先好睇嘅。斜有一個斜三個得斜嘅。要小心呢個問題。我呢個飛咧都，我自己認為都寫得幾好睇嘅。飛字嘅兩動我哋要小心喎。佢第一動係好背嘅，第二動咧就咁嘅樣係咯。亦即係話點樣？第一動係咁樣去，咁樣拉去第二動，咁樣。
佢又係咁樣賴嚟呢度，咁樣咯。個筆順睇到嗬，識睇啊，睇個筆順識睇。當然啦，文徵明嗰度好似我哋啱啱寫完咧就咁樣嘅，對唔對？啊，都得，你咪寫呢個都得㗎，係啊，隨得你啊，呢個隨得你啊。非是又有好種寫法，好多種寫法嘅。我而家就用咗呢種寫法。嗱，呢個你可以寫到佢點啊？有啲多啦，對唔對？我呢個係咁寫法都得嘅。咁仲有好多種寫法啦，對唔對？但係我呢度咧，我都係中意咁樣嘅，即係可以咁樣，對唔對？呢度擺嚟中間，對唔對？我講過啦。呢日剔過去，咁樣又得嘅。隨得你哋啦，你哋寫一幅作品都係咁嘅。如果難寫呢啲字咧，你就練多幾次咯。你唔使成篇練喎，係咪？難寫嗰個字，寫得唔靚嗰個字，咁咪就練咯，練一練佢咯。非是直。你哋竹花頭同埋草花頭嘅直，你哋分得出咯？分得出。直貫嘅直就係竹花頭。依個直就係借住嘅意思，就係草花頭。呢啲要小心喎。直貫嘅個直你唔能夠寫呢個。嗱，寫到嚟呢度好啦，一橫兩橫三橫長啲得，兜翻轉頭。老師，如果呢個字咧，如果查字典咧，係讀個借字，係嘛？係啊。好啊，讀個借啦咁啊。有冇話讀個直字先？係。有冇異讀音咁有冇？如果我查中華字典咧，就係讀個借字嘅。中華即係嗰啲咩中華字典。唔係，我睇先啊。寫錯咗先我都。借直，直係咩事啊？位直廊直啊！藉口就叫借口啦嚇，借